Hello，大家好，歡迎翻嚟我嘅 channel Tea Time Saturday，我係 Jackie。相信好多人都會同意咧，感情可能係最困擾我哋嘅一個事情喎。咁喺感情嘅世界裏邊咧，通常有兩類型嘅煩惱嘅，就係咧冇伴侶人咧，佢就煩惱點樣揾到佢嘅伴侶啦。咁有伴侶人咧，就會因為同佢嘅伴侶相處產生各種嘅問題而煩惱嘅。咁如果話俾你知有一個方法可以令你中到100%你想要嘅伴侶，又或者將你而家呢個伴侶變成100%你想要嘅人，你想唔想知道呢個方法係點樣實踐嘅呢？今日要同大家介紹嘅書呢，就係呢一本我最近睇完，覺得好有啟發性，而且推介俾身邊覺得有需要嘅朋友嘅一本書嚟嘅。咁書名咧就叫做《愛的業力法則》（The Karma of Love）。咁咧呢本書咧嘅作者係同我上一條片同大家介紹咗一本書《The Diamond Cutter》咧，係同一個人嚟嘅。作者係 Geshe Michael Roach， 作者係一個和尚嚟嘅。佢用西藏嘅一個古老嘅智慧咧，就幫成立喺紐約嘅一個安定國際公司，就打造咗年收益2.5億美金嘅一個事業。咁佢離開咗公司之後咧，就去世界各地唔同地方開一啲講座啦，就講點樣將佛法應用喺商業裏邊而達至佢哋嘅成功嘅。咁喺呢啲講座嘅結束嘅時候咧，咁好多參加人咧就會問阿 Michael，佢嘅呢一啲佛學嘅法則咧，可唔可以 apply 喺其他地方嘅咧？即係譬如佢哋嘅感情生活，可唔可以用佛學嘅一啲理念去解決嘅咧？咁於是乎咧，Michael 就發現到其實如果去幫嗰啲人達至佢事業成功咧，都唔足夠嘅。我哋嘅親密關係咧，先至係我哋幸福嘅最大嘅來源。於是乎咧，佢就將佢多年嚟喺世界各地唔同地方開講座嘅時候咧，好多人問佢一啲問題咧，佢將最常見嘅一啲感情問題咧，精選咗100條出嚟，然之後輯錄成呢一本書嘅。喺呢100條嘅問題裏邊咧，佢就用咗古老嘅一個西藏智慧咧，一一咁樣去解答嘅。咁呢100個愛情故事咧，包含咗44種唔同嘅範疇，包括有眾裏尋他、信任、溝通、興趣、婚姻、小朋友、財政、不忠、死亡等等各種唔同嘅範疇嘅。咁佢咧就又提出咗一種方法咧，去解決晒呢啲問題嘅。喺同大家介紹呢個方法之前咧，先同大家講一個好重要嘅概念先。大家睇下呢個係咩嚟嘅？咁你可能會話係支筆啦。咁如果我將呢一件物件攞去一隻狗仔嘅前面，你覺得隻狗仔會認為佢係咩呢？咁好可能係一個磨牙嘅玩具啦。你覺得你啱定係隻狗仔啱呢？咁可能好多人就會話大家都啱啦，因為有唔同嘅角度去睇啊嘛。好啦，我將呢一個物件咧擺喺台裏邊。咁你同埋隻狗仔咧都離開咗呢一間房。咁而家呢一件物件佢係咩嚟嘅咧？咁佢可能咩都唔係喎。如果當你行入呢間房嘅時候咧，咁佢就會變成一支筆啦。如果當隻狗仔行入一間房嘅時候咧，咁佢就會係一個磨牙嘅玩具啦。咁即係話咧，佢係有可以成為任何一樣嘢嘅一種潛能，就睇下係邊一個睇緊呢一件物件啦。呢個就係佛教所講嘅空性啦。即係話筆嘅概念咧，係嚟自於我哋自己本身嘅。咁我哋可唔可以話藉由希望呢一支筆係變成一個鑽石，咁佢就會變成一個鑽石咧？係好明顯唔可以啦，係咪？咁點解唔可以咧？唔係話筆嘅概念嚟自於我哋自己本身嘅咩？咁作者有解釋，咁係因為我哋咧係冇種咗一個見到鑽石嘅呢一個種子嘅。即係譬如話，如果你心裏邊想有一個超級男友或者超級女友，咁咧就唔係單憑你嘅意念咧就可以變到呢個男朋友或者女朋友出嚟嘅喎。又或者將你而家嗰個男女朋友咧變成最好嘅 version 嘅佢哋啦，又或者改變你而家嘅男女朋友嘅一啲你討厭佢哋嘅習慣啦。你係需要種咗相應嘅種子咧，你先會見到你想見到嘅嘢嘅。咁至於點樣種呢個種子咧？咁作者咧就提咗一個好有效嘅萬事萬靈嘅方法，就叫做咖啡4部曲啦。咁係咁樣運作嘅。首先第一步就係你用一句説話，好簡單咁樣講出你想要嘅嘢係啲乜嘢。嗱，咁有啲人咧，對於佢嚟講好難嘅喎，可能佢用10句説話咧都講唔到自己想要啲係啲乜嘢喎。如果你係嗰個人咧，咁你又先訓練下自己呢個能力啦。咁第二步咧，就係你計劃去幫一個人去達到相同嘅嘢。咁即係話咧，你要揾一個人出嚟咧，佢係想要嘅嘢同你想要嘅嘢係一樣嘅。第三咧就係行動實踐去幫助嗰個人啦。咁至於個結果
幫到幾多咧就唔喺計較之內嘅。總之你要行動啦。第四咧就係咖啡禪修，就係咧你瞓覺之前咧就係回想翻你幫過人嘅呢一種善行。你唔需要真係飲一杯咖啡嘅，你可以飲一杯茶啦，或者唔飲都可以嘅。你只係需要保持一種好放鬆咁樣嘅狀態咧就得㗎啦。喺咖啡4部曲裏邊咧，第一步咧有一個好重要嘅關鍵，就係你要知道你想要嘅嘢嘅本質係啲乜嘢。即係譬如話，如果你係想要一個男朋友或者女朋友嘅話咧，你就要知道揾一個伴侶嘅本質係乜嘢，好可能係陪伴啦。如果係嘅話咧，咁即係話第二步咧，你要做嘅嘢咧就係去揾一個都相同需要陪伴嘅人。咁可能係老人院裏邊嘅公公婆婆啦，或者係孤兒院嘅小朋友啦。第三步咧就係你真係去實踐行動，真係去陪伴佢哋咯。第四步就係咖啡禪修，你夜晚嘅時候再回想翻你陪伴過嘅嗰一啲人開心嘅笑臉咁樣咧，咁你就可以好輕鬆咁樣種咗你需要嘅嗰個伴侶嘅種子㗎啦。有一啲你想要嘅嘢，佢嘅本質咧係好明顯嘅。譬如話你好忙，你想多一啲時間去陪伴你嘅伴侶，咁你要做嘅事咧就係揾一個都好忙嘅人，然之後你幫佢，令到佢有時間陪伴佢嘅伴侶喎。你聽完之後可能會覺得好矛盾，係咪？你就係自己好忙冇時間，先至需要揾多啲時間啊嘛。咁如果你去幫咗人，咁你嘅時間咪仲少咯。咁但係咧，種子法則咧，其實佢個運作咧就真係要咁樣嘅。佢係需要透過幫另外一個人咧，然之後用一個回力波嘅方式咧，將你想要嘅嘢咧帶翻俾你嘅。咁有另外一類型你想要嘅嘢咧，佢嘅本質咧就唔係咁明顯嘅喎。即係譬如話，你同你嘅伴侶相處咗一段時間，一開始嘅時候你哋好有火花嘅，耐咗之後咧就好似有啲一成不變啊，變得好悶啊。咁於是乎你想揾翻你當初嘅嗰種火花翻嚟，你同你伴侶之間嘅火花，可能佢個種子嘅本質咧係樂趣，即係話咧你要種嘅種子咧就係為周邊嘅人咧帶嚟樂趣喎，隨時隨地喺任何場合咧係為你周邊嘅人咧帶嚟多啲嘅樂趣。咁另外就有一啲你想要嘅嘢咧，可能佢嘅本質咧係再隱晦一啲嘅。咁作者就藉由分析唔同人所需要嘅唔同嘢嘅一個本質嘅過程咧，去深入探討人性嘅。咁作者係提出咗4朵小花嘅呢個理念嘅。咁呢個4朵小花咧就係講種子成熟嘅一個過程嚟嘅。咁4朵小花係咁樣，第一朵小花咧就係你付出乜嘢咧，你就會得到乜嘢回報噶啦。即係話如果你係幫到人咧，你就會有一個相應嘅回報啦。就好似頭先所講嘅咖啡4部曲咁樣啦。咁第二咧就係你嘅行為咧係會變成習慣嘅。咁因為我哋嘅習慣就係由重複性嘅行為咁養成噶嘛。第三咧就係你嘅所作所為咧係會創造咗你周邊嘅人同埋你周邊嘅世界嘅。咁第四咧，佢亦都同樣會創造咗你將會進入嘅嗰一個世界。咁我哋用 George 嘅故仔咧去解釋下呢4朵小花先。George 咧就覺得佢嘅太太咧成日對佢好多挑剔，成日抱怨，成日投訴啦。咁佢就問：點樣先可以令到太太多啲欣賞我咧？咁作者就答翻佢：如果一個人行入一間有10個人嘅房咧，喺1個鐘頭之內，嗰個人咧就會中意呢10個人裏邊其中3個，然之後討厭另外嗰3個。咁有4個咧，佢係唔中意亦都唔討厭嘅，即係話咧，你遇到嘅所有人裏邊咧，有3%嘅人咧係會俾你討厭嘅，所以問題咧唔喺其他人身上嘅喎。我哋同伴侶相處都係嘅，如果你有一個專挑人哋3%問題嘅呢一種種子，你就會咁樣做噶啦。而且你嘅每一個抱怨咧都好似有根有據咁樣嘅。咁根據我哋第一朵小花咧，你付出乜嘢你就會回饋乜嘢啊嘛。咁如果你經常挑剔其他人咧，你就會得到你老婆經常挑剔你嘅呢個後果啦。咁所以行為就變成習慣啊嘛，即係話呢件事咧係會經常發生嘅。咁當然反過嚟講咧，都係可以成立嘅。即係話如果你將你嘅專注力 focus 喺嗰7%嘅事情上面咧，唔去睇嗰3%嘅唔中意，咁你就會發現你身邊嘅人同埋你嘅世界會慢慢發生改變嘅。種子法則咧有個特色就係，如果你想需要改變現狀，你係唔需要同你嘅伴侶咧進行一個充滿張力嘅一個正面交鋒嘅溝通㗎喎。因為即使你咁樣做咧，都唔代表一定保證你會成功㗎嘛。反而你知道自己需要嘅嘢嘅本質係啲乜嘢，而種落相應嘅種子，咁你就可以解決你嘅問題啦。如果你唔係好確定自己想要嘅嘢嘅本質係啲乜嘢咧，咁你可以喺下邊留言啦，咁我哋一齊研究一下嘅。呢本書裏邊有100個故事嘅主人翁，聽完作者一啲建議之後咧，究竟有冇成功咁樣解決佢哋嘅問題咧？根據作者嘅跟進同埋記錄咧，佢哋似乎全部都係心想事成嘅喎。咁其中有一個咧，我自己印象都幾深刻嘅咧，就係有一對夫婦，佢哋想生個小朋友，用咗好多個方法，嘗試咗好多年都唔成功嘅。
咁後嚟佢用咗作者介紹嘅呢個種子法則咖啡4部曲之後咧，佢哋就1年之內咧就生咗佢哋想要嘅一個小朋友啦，係咪好神奇咧？唔止一次咧，有人問到作者話：我哋幫人咧係出自於我哋想幫自己嘅呢種自私嘅念頭，咁呢個動機會唔會唔係好純正咧？咁作者就解釋業力法則嘅運作就係咁嘅。如果我哋成功咗之後咧，我哋身邊人咧就會問我哋點解會成功啦。咁當我哋分享咗我哋嘅方法之後咧，咁佢哋又會想試下喎。咁於是乎佢哋用咗呢個方法成功咗之後咧，佢哋幫咗好多唔同嘅人，同時因為幫咗人，佢哋自己都會心想事成喎。所以呢個效應咧係不斷咁樣擴散開去嘅。所以如果你想用你嘅感情去幫呢個世界咧，你唯一要做嘅事情咧就係令到自己嘅感情圓滿成功。你哋兩個為呢個世界能夠做最好嘅事情咧，就係作為一個活生生嘅例子。因為到最後其他人咧係唔會聽你講啲乜嘢，佢係會睇你嘅行為嘅。如果佢見到你嘅方法係成功嘅咧，咁佢哋都會想試下嘅。所以到最後咧，你最大嘅責任或者你能夠幫到呢個世界最好嘅方式咧，就係成為一個快樂嘅人，做一對幸福嘅情侶。所以如果你愛呢個世界咧，你唯一要做嘅事咧就係幸福快樂。而要幸福嘅方法咧，就係種下相應嘅種子啦。睇完呢本書咧，我有個感覺就係，如果我可以早啲睇呢本書就好啦。咁可能我以前嘅一啲感情問題咧，會有更好嘅解決方法嘅。所以我好推薦大家睇呢本書。我將呢本書嘅購書 link 咧擺咗喺 description box 嗰度，咁有興趣可以 click 嚟睇一睇嘅。好多謝你睇呢條片，你嘅 subscribe 咧係令到我繼續拍更加多片嘅一個好大嘅動力嚟嘅。多謝你嘅支持，希望你能夠種到你嘅幸福啦。咁我哋下條片見，拜拜。